中山站嘅附近咧食一間蛋餅，即係我真係可以每日食。人生嘅法式吐司啦，超級推薦大家。好食喎！會再想下次嚟台北嘅時候再食嘅。早晨，大家歡迎收睇 Live with PP。今日我哋第2日出發啦，我哋瞓到一個超級自然醒，瞓到10點鐘先醒。而家咧就去中山站嘅附近咧食一間蛋餅。嚟台灣早餐係不能不食蛋餅的。我哋今日食呢間早餐就係叫做大王漢堡店，佢超級得意嘅，係一間好有性格、好有特色嘅早餐店。選早餐不是選老公，我又想太久。我老公想太久，咁點算？你啊！我哋嗌嘅呢個係肉鬆蛋餅，永遠我嘅 favourite。同埋呢個係花生醬煎里肌加蛋嘅丹麥吐司，係佢嘅招牌嚟嘅。呢個老闆娘好鬼正，好中意。香港人都喜歡吃肉鬆蛋餅，為什麼 always 咁樣？你啲港普真係好正。我哋仲嗌咗呢個港式蘿蔔糕加蛋啊！作為呢個蛋餅關注組嘅我，呢個蛋餅幾鍋。蛋餅個蛋係好香啦，肉鬆又好多啦，然之後咧我係中意煎到嗰個蛋餅皮係微焦嗰種感覺，所以好好食。呢個係一個好好食嘅公司字。我想講佢呢個丹麥酥咧係一啲都唔流利，唔流利，啲都唔油嘅咯，所以係好健康嘅感覺㗎。跟住呢，我啱啱先發現佢嗰佢入邊豬扒同埋青瓜中間原來係夾咗2片蘋果，所以係好 fresh 同埋甜甜地咁樣，係好舒服啊！如果都係做早餐，即係我真係可以每日食9層嘢喺入邊，好犀利。超級中意個蘿蔔糕，佢煎得好香咯，我覺得仲好食過香港啲蘿蔔糕。唔係啊嘛？佢係冇乜嗰啲臘味啊，其他加咗落去嘅，跟住係蘿蔔蓉就唔係蘿蔔絲咯。但係佢成個蛋香，同埋咧你見到佢每一面咧都係煎得好靚咯，跟住食落去係好有蘿蔔嘅香。你想要吃高麗菜不大家而家我哋瞬間咧轉移咗去一間古宅入面食呢個 French toast。呢間 French toast 咧係我之前咧未諗住 plan 嚟台灣嘅時候已經收藏咗，因為啲人話呢一個法式吐司咧係佢哋人生嘅法式吐司啦。跟住我睇咗可能10個 post 到10個 post 都有講到呢間 French toast 係佢哋嘅 No.1， 所以咧我哋排除萬難咧都想嚟試下。因為佢個位置咧係比較隔涉啲，所以我哋頭先都係坐 Uber 嚟嘅。呢一間咧係上網可以訂位啦，咁我哋本身訂咗2點鐘，但係好塞車咧，我就打去同佢講話我哋會遲少少，佢就直接幫我改咗個 booking 2點半，仲問我咧使唔使留定個 French toast 或者翻1份，所以咧我哋嚟到咧而家咧就可以食啦。好，謝謝。我食咗下面嘅少少先。好啦，可以試下啦。哇！首先佢嗰個呢個奶霜咧好 creamy 啦，好輕身啦，然之後個奶味好重，已經好好食。焦糖嗰個脆面做得好好啦，入面嗰個麵包係濕潤鬆軟，所以係真係做到外脆內軟，跟住有3重嘅口感喺度。好好食。
我明點解啲人話係人生吐司。除咗 French toast 之外咧，我哋就嗌埋呢個布甸啦，同埋梅香嘅烏龍茶，同埋蜜香嘅烏龍茶。呢間 French 咧叫做小小素食，其實佢有唔同嘅分店嘅，喺一啲好旺嘅區啊、大安區啊、信義區、中山區都有嘅。但係咧，點解我哋堅持嚟呢一間咧？呢一間叫做0KM 三物所呢個分店咧，係由一個日本嘅舊屋改建而成嘅。佢啲橫梁啦，佢一啲嘅地板咧，全部都係保留咗以前喺日本嘅舊嘅歷史咁樣，所以嚟到咧，成個係好有感覺啦，好舒服咁樣，好靜咁樣可以食呢個 French toast。所以我哋就排除萬難，因為佢係星期一唔開，而我哋聽日其實就會去台南噶啦，所以咧我喺安排行程嘅時候咧，特登為咗嚟呢度就改咗其他行程。有冇咁睇唔開啊，先生？好煩。超級推薦嘅呢一間真係 French toast 好食，茶好飲，布甸好食，環境舒服，可以靜靜咁樣享受呢個台北嘅下晝，好寧靜，好適合放鬆耍廢嘅空間，同埋每一個位置咧，佢係一個和室咁樣坐嘅，咁所以係好有私人空間啦，同埋大家都係好安靜咁樣，超級推薦大家。原來呢個0KM 三物所咧係成個 area 嚟嘅，跟住係有鋪頭啦，有啲展覽啦，跟住餐廳先係叫做小小素食，跟住就會有啲選品店。成個 area 咧係好舒服啦，好寧靜啦，啲雀仔聲係唔知想點。然後周圍附近咧都係保留住一啲日治時代嘅建築物咯，所以係勁特別哦。我都係第一次嚟呢一區啫。I got bells on my toes, a heart for a nose. I'm the grand prize of the carnival show. I'm all by myself, way up on the shelf, waiting for you to come along and give me some help. Take me home, home.我哋咧已經瞬間轉移咗嚟打邊爐啦，去咗呢一間咧叫做新店嘅麻辣鍋啦。佢係一間吃到飽嘅火鍋嚟嘅，都係我第一次食。佢咧係有3間分店，咁我哋今日嚟呢間咧就叫做松江南京分店，都係好近中山站嘅。Could call it love if you wanna take me home, home. Step right up. 個店員咧頭先就 recommend 我哋嗌鴛鴦湯底啦，佢嘅清湯咧都係有食意，係好多蒜頭啦、杞子啊、紅棗嘅湯，跟住我哋而家就落咗啲海鮮落去。麻辣火鍋嗰邊咧就會有我哋愛嘅鴨血同埋豆腐。得，點咗個鴨血掂，所有嘢都掂。我覺得佢呢個辣好好啊，唔係嗰啲化學嗰啲死辣咧，佢係啱啱好輕微少少辣咁樣，好啱我哋啲食淡仔都冇十小辣嗰啲人咧。佢有十小辣嘅個辣度，但係好舒服嘅。呢個牛筋好似有點料到喎，正！我哋而家滷牛筋先。花枝話我咬咗一小角，已經知道好食。好多花枝粒粒喺入面，同埋好鮮味嘅個味道係。好正啊！個魚好好食，你快啲食。啱啱好。係啊，啱啱好。好好食喎！我哋今日係1月2號嚟，星期5嚟嘅，咁就應該係假日前夕，955蚊台幣一個人，250蚊左右，正。哇！牛筋一定要嗌。我就係食牛筋、鴨血同豆腐已經夠。
甜不辣太好食咯。點算呢個甜不辣？哇！呢個寬粉好似好正咁喎。呢個烏冬都有啲料到喎，係我最中意嗰啲台灣滷味入面嗰啲烏冬，圓圓肥肥嗰啲烏冬好正咯。我哋已經打完邊爐啦，而家先係7點幾嘅時間。頭先個邊爐我覺得我可以俾到呢個9.2分，你呢9分半啦，起碼都。你仲高分過我。係啊。因為呢，我覺得佢整體上嗰啲食材呢都係非常之好食啦。佢嘅牛呢唔係話好出眾、特別出眾嗰種，但係以230幾蚊嚟講呢，其實我覺得係非常之值得㗎。反而呢係佢嗰啲配料呢係更加驚喜啦，譬如佢鴨血啦、豆腐啦、甜不辣啦、烏冬啦，跟住嗰個青江菜、水蓮，全部嘢都超級好食。加埋咧，佢成個 vibe 咧，其實係就一個暗黑係啦，啲嘢咧係好乾淨，啲服務人員又好好啦，又坐得好舒服啦，係坐住 sofa 嚟打邊爐，所以咧成個體驗我係會再想下次嚟台北嘅時候再食嘅。而家咧我哋就去咗呢個忠孝新生站啦，因為7點幾鐘食完咧，仲有大把時間可以去行下 shopping 下。我哋咧就去咗呢個華山文創園區，因為有一個 Stranger Things 嘅展，呢個 pop up store 咧係可以行。到咗啦，已經好多人喺度喎。呢個係最正咧，可以影呢個報紙啊，好靚啊！呢個係啊，係你啊，呢張係你啊，呢個都係你啊。我哋已經翻到嚟酒店啦，頭先去完呢個華山文創區之後咧，又再翻中山站行咗陣街，跟住我哋而家都好攰，所以就直接翻咗嚟酒店啦。開箱一下今次我哋住喺中山站嘅雲富大飯店啦。咁呢一間房咧，一入嚟咧，呢一邊就係應該係一個 open toilet 啦。Open kitchen 見得多，呢個係 open toilet。一入門口左手邊咧，呢個就係一個廁格嘅位置，而呢一道門咧就會係淋浴間嘅位置。我覺得佢兩邊嗰個空間咧都好足夠嘅。咁但係如果係朋友嚟咧，可能會有少少尷尬，因為佢呢一度咧其實就冇分隔位嘅啦。而去到呢一邊咧就係一個梳妝啊、洗手盤嘅位置啦，咁就有好大塊鏡喺度。咁所以朋友嚟嘅話咧，沖完涼咧，如果你出嚟着衫嘅時候會有少少尷尬嘅。咁跟住入到去呢一個 area 咧，其實個空間感都幾大，即係你可能攤晒2至3個篋出嚟都冇問題嘅。呢一邊咧就會有2張凳啦，跟住有張台仔可以俾你食下宵夜啦，擺下啲戰利品咁樣啦。而呢一度咧就會有一張雙人床喺度。呢一邊咧就會係一個長嘅工作台、電視啦。全身鏡咧就喺呢一度。一陣咧諗住再落樓下按一個摩，跟住聽日咧我哋就會出發去台南啦。今日呢個行程堪稱係完美，所有食到嘅嘢啦，遇到嘅人都好好。咁呢條片就到差唔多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中意嘅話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我哋聽日見，拜拜。